日咧教第9粒嘅紫微斗數主星就係我哋講嘅貪狼星。貪狼星咧，佢以前嚟講咧，又好似廉貞一樣，就係鎮守邊關嘅對外嘅外交官嚟。佢代表嘅嘢咧就係，如果一個國家要對外，譬如我哋話，我哋係邊境嘅官員，我哋鎮守要解決一啲邊疆嘅問題，就係靠佢啦。所以佢而家嚟嘅最好就係做咩啊？做一啲外交手腕啊，交際手腕好靈。不過佢有啲比較唔好嘅地方，唔好嘅地方在於啲咩咧？佢亦都係桃花嘅主星，佢同時有2個五行就係水同木，所以點解啲人話貪狼就代表叫做泛水桃花，即係話佢係一個好感情豐富、好強烈愛護嘅人，中意就好中意，唔中意就好唔中意。所以咧，有啲人成日都咁講，佢愛你嘅時候咧，佢就捧到你上天都得；佢唔中意你嘅時候，係嘛，佢踩到你落地，佢亦都得。所以貪狼好得意就係佢對你好嘅時候，係咪你咩都可以；唔好嘅時候就好麻煩。所以如果你想知佢係咪一粒好嘅貪狼，首先要睇清楚佢係咩嘅宮位。如果佢喺子卯宮位嘅話咧，我哋叫做桃花星，就落桃花位。呢啲人咧就係見一個愛一個，就係我哋典型嘅渣男渣女嘅一個情況。咁你話師傅有冇好嘅貪狼啊？有冇啲唔係咁走色財氣嘅貪狼啊？又會有嘅喎。只會見到一粒好得意嘅星叫做天刑星，佢就會好守規矩，蛇咬都唔出軌㗎。又或者佢可以變為青白格嘅貪狼，就係撞到地空地劫，佢就係一粒青白格嘅貪狼。所以我好得意就係，我問過我有啲客人就係話，你個夫妻宮有貪狼，咁佢話，師傅，但係我老公冇你咁講，佢要出軌啊，係咪啊？或者我太太冇試過紅杏出牆嘅喎，師傅會唔會唔啱啊？唔係，原來咁啱佢個夫妻宮有埋粒天刑星，有埋粒地空地劫呢2粒星嘅話咧，佢點樣都好難出軌嘅。咁所以唔一定死一見到人哋個夫妻宮係貪狼，或者個人貪狼守命，你就話佢，你一定係渣男啦，你一定係渣女啦。唔係嘅，可以係一個乖嘅貪狼都有。咁但係貪狼仲有一個特質，就係我哋之前教財運嘅時候講過，佢好容易就係橫發橫破，就係最緊要有火星同鈴星，只要佢撞呢粒星，佢就有突發嘅現象。所以佢亦都係有一粒中6合彩命格嘅一粒星系嚟嘅。究竟你係一粒走色財氣嘅貪狼，定係你係一個好好運嘅貪狼？不妨咧去請教一下師傅，師傅為你一一去解答。